港姐北上自駕遊旅程嘅第一站呢，就係雲浮。咁去完雲浮會去邊呢？其實就未定嘅。咁因為呢，今次係冇定到目的地，同埋冇定到幾時翻香港。總之咧，有路就揸，有地方去。咁而家咧，酒店望出去呢，我而家住喺27樓，直望呢就係盤龍道，係一個天然溶洞嚟嘅。咁一陣間會去呢個景區行下啦。初一冇乜人嘅啫，鏡頭中間呢就有個遊樂場喎。咁去完溶洞啊，梗係要去坐下過山車啦。你見到啲類似荔園 old school 式嘅過山車，應該好玩嘅呢啲。咁其實睇翻咧，雲浮咧就真係唔係好大啫，一眼睇晒係得咁多嘅啫。咁我鏡頭嗱呢邊咧影唔到嗰邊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叫做九星岩嘅，即係好似肇慶七星岩咁咧，佢就九星嘅，有9個山峰嘅，唔使先入場。不過咧就冇去，因為咧我而家住27樓，我27樓咧就比佢仲高啲嘅，咁所以咧就算啦，唔去啦嗰度。三尾景區，咁其實三尾咧響新年隨時好過5尾嘅，因為至少人唔多。望下遊客真係唔係太多嘅，特別係年初一。一般嚟講，初一冇乜地方多人嘅，初二啲人先湧出嚟玩嘅。要分段入場嘅，下一場咧係10:48，係好溜楞嘅，仲有3分鐘。咁啊嗱，遊客係得咁多嘅啫，即係大陸年初一其實係冇乜人嘅，千祈唔好以為大陸年初一周圍都係人啊！除咗北京天壇啊、故宮嗰啲之外，似鬼屋多過似溶洞啊！成個洞入邊咧都做晒噴漿，做到頂啊！但係做好噴漿安全，但係咧佢呢個洞咧個噴漿做得真係核突咗少少嘅。呢啲噴漿個手工咧就做得頗為粗糙啦。之前去過湖南咧，黃古城附近有一個洞嘅，好似叫阿奇良洞。咁佢個噴漿做得好自然嘅。咁你見到而家咧，嗱呢啲都係噴漿，打啲燈落係幾靚嘅，睇到個立體感覺。咁如果平時我哋玩咧，電筒照上去應該睇唔到咁靚嘅。上面啲寶石花咧個形成過程，如果冇記錯就係唔係就咁係碳酸鈣嘅，係方解石、曲石同埋仲有隻唔記得咗咩石啊，得打翻字幕啦。咁經過溶解之後咧，再結晶翻嘅。咁佢結晶個方式就係以花形去結晶咯，就唔係好似鐘乳咁嘅做法，所以形成咧好似雪花咁嘅效果。呢個窿咧就唔收電子支付嘅，所以抌入去咧就仲要用現鈔。咁係現鈔嘅僅餘用途啊！而家就唔係雨季，如果雨季就應該浸滿晒水。咁有條花晒嘅玻璃棧道，啲遊客止步喎。咁啊，真係入去睇下咩睇先。喂，骨頭路乜都冇。下一個景點七仙女咧，數極都係數到6個啫喎，除非你計埋咧呢粒咁矮晒小矮人啊！盤龍洞嘅外邊呢，就係天湖遊樂場，有我最中意玩嘅懷舊過山車。咁呢個售票處呢，有咩特別呢？嗱，售票處有姐姐而家喺度玩緊電話嘅。咁我開頭呢，走去買飛嘅時候呢，佢就話其實唔使買飛㗎，掃碼入去玩得㗎啦。咁其實個售票處同埋佢係要嚟做咩㗎咧喺度？個遊樂場當然有鬼屋啦，但係有咩鬼咧？我今次開咗燈，呢個先恐怖。
大年初一夜晚雲浮嘅商場咧係人頭湧湧嘅。雲浮就唔算一個大城市，所以咧商場咧就冇深圳咁多花神，但係咧都要樣樣齊，乜都有。咁今晚我就買飛睇場戲，聽日繼續下一站。呢邊咧就係舊村，咁有啲村民咧喺外邊起一啲新屋嘅，但係舊村呢度咧都係十室九空，荒廢晒㗎啦。呢條路線就唔係佢官方建議嗰條路線嚟，向自己周圍行，要亂咁捐嘅啫。喺嶺南建築入邊咧，呢種就係常見嘅窩耳牆。香港係少啲嘅。睇完頭先嘅片段咧，大家唔好以為咧呢條村係荒廢咗，只不過咧村民搬咗去外邊遠少少起一啲新屋。咁之前咧央視嘅美麗家園咧就介紹過嘅，咁啊真係有人㗎啦，啱啱先燒完炮仗嘅啫。咁頭先你見到好似冇乜人荒廢，純粹係一啲剪接技巧嚟嘅啫。如果大家港車北上有地方想去，又唔知去邊咧，不妨嚟呢度睇下碉樓喎。開平嗰邊肯定逼到爆噶啦，好靚嘅水磨石樓梯。咁呢棟建築物咧就1933年建築嘅，即係民國時期啦。樓高6層。上到6樓，傳統嘅碉樓建築咧，個屋頂咧都會有個艇啊，甚至有個水池嘅。咁呢啲窗口咧，即係唔係打個窗嘅窗，係舉把槍出去做防禦嗰隻窗口咧，就一定4個角都有噶啦。同埋腳下面咧都有個窗口嘅。尋晚咧就應該有人喺度燒煙花，如果尋晚嚟就好睇啦。車啊，好塞車喺度。入嗰啲鎮仔咧，其實就唔係塞車，唔知心乜鬼啊，總之人多啦。去食住豆腐花去行凌霄崖景區，唔算多人，可能早啦，而家啱啱食飯時間。南望下外邊啦，真係唔係好多人嘅，停車場都仲有位，免費停車。喺80年代咧，凌霄岩咧係一個非常之熱門嘅景點嚟嘅。當其時好多內地旅行團都會去嘅。喺90年代咧，就直情有一首流行曲咧，有句歌詞就係北妹洲南凌霄岩。咁大家記唔記得係出自邊個組合嘅呢？下邊好壯觀啊！不過咧，褪翻後一步，
嗱，睇下呢啲觀景台嘅護欄咧，非常之70、80年代嘅國家級建築嚟嘅。咁凌霄岩就1979年對外開放，咁睇呢啲款咧，應該都係當年嘅護欄嚟噶啦。去完陽春之後咧，就準備翻香港，路經台山，所以咧就入去成日去嘅台山商業城嗰度咧食下嘢，同埋去超級市場買啲嘢拎翻香港。眼前嘅呢個情景咧，大家有冇印象呢？10幾年前跟內地旅行團去廣西梧州蛇園，就有黃鼠狼大戰大蟒蛇呢個演出。睇嚟睇去咧，呢隻都唔似黃鼠狼，似係竹鼠多啲。戰鬥場面係點呢？由於鏡頭帶血腥，所以咧就唔喺呢度公開播放啦。有興趣就自己去揾下啦。匆匆3日旅程完結，咁而家都係新年時節，但係咧就過關唔係太多人嘅。咁啊，響應內地嘅錯峰出行啦，趁唔多人嘅時候翻去啦。咁今集到呢度啦，咁啊有興趣可以睇翻個網站，有篇簡單文章介紹下今集去過嘅地方同埋照片嘅。好啦，咁啊下集再見。